拜拜。耶 Hello，我哋去邊度釣啊？今日去流浮山釣魚，流浮山，好啊！等星大佬啊，而家好爆釣啊！片嘅話，立 fap，係啊，我哋街市爆釣，街市爆釣，買翻幾斤咯。但係我哋有個我釣到啦！啊，成日好搞笑，成日嗌出魚名咧，咩狗棍嗌咗沙豬嗌咗狗棍啊嘛，永遠都係以為係狗棍。花狗棍嚟嘅，花狗棍有分㗎，唔知啊，好似係。大碌啲又叫花狗棍㗎。有啲花紋。我又未釣過細碌狗棍，即係冇細花狗棍嘅咧。唔知啊。好啦，我哋轉頭再見啦。拜拜。拜拜。拜拜，再見 ，thank you 師傅，拜拜。叮。去到流浮山啦，迴旋處啦。喂，睇唔到佢。係喎，遮住咗，唔緊要啦。啊南極蝦，跟住同埋3兩青蟲。南極蝦1豬。係。有冇睇佢條片啊？我上次 send 咗俾你。咩啊？邊個啊 ？channel 叫咩名？成記唔知乜嘢咯。上次我 send 咗條片俾你，咪就係佢一個人控制唔知4-5支竿咁樣，跟住咁樣一上嚟到。我仲有少少，我唔想送俾你要，不過嗰啲就嚟抌㗎啦。哦，好啊，多謝大佬。BB 黃腳，哇！點解咁細條啊？點解呢個的起嘅咋？成串嚟喎應該。快停咗嚟先！哇！哦！我哋真係啊！咁啊！車頭喎喂！嚇！哇！有車頭！哇！喂，龍蝦仔喂，蟹仔喂，勾呢隻雙喂！得！哇！OK 哇！哇好多蟹啊！OK 喂！哇！勁喎！喂，勾嗰隻啦，勾嗰隻來先。哇！有蝦喎，龍蝦喎，哇！嚇死我！嚟啊！我哋好3萬喎。斷箭橋愛啊！而家斷箭橋愛。哎呀，咁細條㗎呢條，可唔可以攞塊布嚟啊 ？Thank you。唉。好大條啊！拜拜。好嘢！哇！巨物啦！唔係我呢啲冇啊，呢啲冇得講。夠真實啊！我冇呃你啊！唔係淨係 show 大魚啊，係啊！街市嗰啲呃狗嚟啊！呢啲冇呃狗嚟嘅。我哋唔係淨係 show 大魚，因為我哋冇大魚。呢條半個腳
板啦，好嘢！邊腳板啊？好嘢！小麥大軍，而家就過咗差唔多3個鐘喎，都係乜都冇，同埋好曬咯，係咯，隻眼唔係幾得啦，唔知點解。轉先快啦，下次唔係下次添，今次可能睇下仲有冇啦，多陣。好粗壯嘅，有時飲桶喂，有飲桶嚟飲就木嚟㗎嘛？咩啊木嚟啊？咩飲筒？邊有飲筒一節節啊？膠桶嚟㗎嘛？木嚟㗎。你邊個木一節節㗎？邊有膠筒一節節㗎？咩木㗎？原木 Minecraft 嗰啲咩㗎？木咯，咪竹咯，竹子。咁大條竹架嘅嘢。咩啊？咪後面嗰啲飄落嚟，你啱啱撞散㗎。我中心。哦，呢啲竹啊！係啊係啊。係啦，咁係啦，唔好意思啊。係呢啲。有竹啊！今晚煲粥啊！好難㗎。難喎，好笑啊！難喎。專家啦呢啲。What is this？ 我點解勾得咁實嘅？住我準備戳幾下甩添。好嘢 ！What can I say？ 唉，最尾咧收穫就係一條人哋留低嘅魚啊！喺邊啊？啊呢度啊，呢度我見到啦，呢個位。好嘢，多謝大家。